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想示範一下洗髮餅嘅用法啦。咁咧每個客人咧收到嗰個洗髮餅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配有一個起泡袋嘅。咁我哋就會將嗰個洗髮餅咧擺咗落個起泡袋入邊。咁然後咧就將自己嘅頭髮咧先濕咗。咁今日咧我就會攞呢個深色嘅毛巾咧，就係當係頭髮咁樣示範俾大家睇嘅。好啦，然後咧將呢一個入咗起泡袋嘅洗髮餅咧，一樣擺埋啲水度。濕咗佢，然後咧搓幾下，係啦。原因咧就係令到佢有表面有少少泡，然後你再搓上啲頭髮度，佢可以再滑啲咁樣嘅。好啦，然後咧我哋就會搓落去頭髮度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佢嘅起泡力咧係好強勁嘅，因為一搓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已經係好多泡沫嘅啦。好啦，咁跟住之後我哋會過一次水，跟住之後我哋會再洗多一次嘅，係啦，再搓個頭髮，好啦。咁啊，再按摩，你需要即係按摩個頭皮啦，係咪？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會過乾淨水，咁就洗完嘅啦個頭。咁啊，記住喎，洗頭咧一定係洗2次，原因咧就係、譬如好似講呢個洗髮餅咁樣啦，咁佢起泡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叫做一個叫做界面活性劑嘅。咁我哋嘅洗髮餅嘅話咧，係界面活性劑咧係由呢個椰子油去提取一個天然嘅成分嚟嘅。咁佢掂咗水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起泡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叫做親水端。佢另外一邊嘅話咧，就係叫做親油端，係啦，即係佢所有嘅界面活性劑其實佢會有一個叫親水端同親油端嘅。所以佢親水端嘅時候咧，掂咗水佢就會起泡。好啦，咁然後親油端嘅話咧，就係將起咗出嚟嘅泡泡，佢就會包裹住多餘嘅油脂，然後經過我哋過水咧去沖走嘅。咁所以咧第一次咧，我哋洗頭嘅時候咧，佢嗰啲泡泡咧有部分已經俾我哋咧本身多餘嘅油脂咧去消化咗㗎啦。所以咧我哋就會過水，然後第2次先至係真正去洗乾淨我哋嘅頭皮。所以每一次嘅洗頭係洗2次嘅。好啦。咁啊，同埋有一樣嘢咧，大家要留意，洗完頭之後咧，一定要吹乾個頭嚇。因為點解咧？如果咧啲水分咧停留咗喺頭皮嘅話咧，佢會引致有機會嗰個細菌滋生，會引發有好多皮膚嘅問題嘅。所以咧，每一次洗完頭要認真吹翻乾個頭啦。嗱，同埋呢個洗髮餅嘅儲存嘅方法啦。咁其實洗髮餅咧就唔一定係要用起泡袋去使用嘅。咁但係經過我哋自己去做個測試啦，咁我哋就中意用起泡袋去用，原因係乜嘢呢？第一啦，起泡袋可以作為一個小幫手啦，令到成個起泡嘅過程咧係更加快速容易嘅，係啦。咁第二嘅咧就係用完之後咧，佢好方便，你唔需要揾一個番梘盒去裝住佢㗎，你連埋呢個起泡袋用完嘅時候咧，你就直接掛起佢晾乾。咁就 OK 㗎啦。咁咧亦都可以咧令到啲油梘襟啲。原因係乜嘢咧？頭先講過，佢有一邊咧係叫做親水端㗎嘛。換句説話講，當佢見到水嘅時候咧，佢都會溶嘅，係啦。如果長期掂到水，佢就會好快溶化，咁就會加速咗咧佢嘅消耗，加速咗呢個洗髮餅嘅消耗。所以咧每一次我哋用完之後掛佢，等佢晾乾咧，呢嚿梘咧就會係襟用啲㗎啦。